而家我哋嚟整糯米糍，咁咧其實好簡單，好多人都會識整㗎啦。咁我都其實之前都拍過片㗎啦嚇。咁我再拍多次，今次我整簡單啲，係整呢個花生芝麻嘅糯米糍，我就唔係整芒果糯米糍，因為我而家唔係芒果季節，所以做唔到芒果嚇。咁咧就係我呢次份量多啲，做雙倍份量，所以我會落380g 嘅糯米粉。好，呢度380g 嘅糯米粉，跟住咧就落燉麵粉，又可以叫澄麵粉嚇。咁啊，因為係啲人以前有邊讀邊毛邊讀缺嘅原因，所以變咗燉麵粉，就用70g嚇。然之後咧，糖就320g嚇。如果你唔想要咁甜，你可以減少糖嘅。不過我試過用300g，唔係好夠甜。即係始終甜品咧，你都要有翻咁上下甜度先至叫做甜品啊！食落去淡又唔係好寡嘅咁，都唔算得係什麼甜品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落呢個水分。通常咧，我要叫佢水分咧，就因為我好多時都會用椰奶。嗱，我搣咗個牌子嘅咋嚇，椰奶。咁我就唔會用晒椰奶嘅，我會用部分椰奶就加部分水，通常一半一半啦。咁今次我用700g嘅水分，因為我平時只係做一半份量，今次我做 double， 所以咧我要700g嘅水分咧，我就你可以350嘅350椰奶350水，但係咧我呢一罐椰奶基本上係400嘅，其實我係加咗啲水落去攞埋啲奶出嚟嘅啫。咁通常我就落晒一罐啦。如果我做咁大份嘅話，個罐係寫住佢400個 ml 嘅，咁我哋落一罐奶就加水加到佢夠為止。但係如果你做個份量細咧，你就唔可以咁噶啦，你就係可能一半半啦，用晒全部椰奶都得。跟住咧就油70個 gram 油，咁咧有時咧我會落椰子油嘅，即係用椰油嘅有時。咁我今次又冇落椰油。有啲人咧會落豬油啊，或者係菜油，點解咧？因為你落咗普通嘅油，個油你見到佢黃色啊嘛，咁即係話你可能會令到嗰個團係唔得夠白淨嘅。咁咧但係因為我唔想落豬油或者落菜油，即係嗰隻固體菜油，要整溶咗佢先噶嘛。一係咧夏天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落椰子油。點解咧？因為椰子油咧喺冬天咧佢就會瓊嘅。但喺夏天咧，佢就好似透明嘅水咁嘅，咁我就落椰子油啦，同埋話點呢個都係椰奶噶嘛，冇乜所謂係咪？嗱，咁咪得噶咯喎，咁我哋咧就攪勻佢嚇。咁喺嗰邊咧，我已經開住個爐開住個爐去煲滾水嘅，諗就蒸噶啦嚇，大概蒸25至30分鐘到啦，蒸到佢熟。點為之熟咧？揾隻筷子插落去，拎上嚟冇黏住啲糕粉嘅，即係嗰啲糕漿嘅，咁咪即係熟啦。如果黏住，即係唔得啦，係咪？就繼續蒸啦，即係同樣道理去蒸年糕啊嗰啲咁嘅。好啦，攪勻啦，應該冇粒粒啦。咁我哋咧就準備一個盤，你佢有其他盤就得，咩都得㗎，總之係蒸㗎啦嚇。咁我啱啱咧，我就呢個份量咧就用呢個盤咧係 perfect 嘅。咁咧個盤都要掃油㗎喎嚇。嗱，我哋直接簡單啲啦，倒啲油落去中間，擠啲啦，揾佢掃勻佢。啊，如果唔係啊，黐住唔出得㗎啦嚇。跟住咧就要隔佢嘅。我懶啊，用個細嘅，應該有時用個大網至啱喎。應該用個大網咧，一下就倒晒落去啦。我太懶，結果我要累到自己要洗兩網。用個大網，我直頭擺喺度，倒呢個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咧，拎起佢，再過一個篩。就係咁啦，而家攞去蒸25至30分鐘嚇。我蒸咗30分鐘啊！打開蓋，揾隻筷子吉下佢，攞上嚟，有少少黐底，睇呢度其他地方冇。因為點解會因為通常佢好多時第一塊吉落去咧會黐底嘅。
可以熄火攞出嚟攤凍，完全凍晒咁就可以包啦。OK， 咁通常我咧好多時咧就夜晚蒸，就第二朝一早包；一係咧就朝頭早蒸，就晏晝包。最好就攞佢出嚟攤凍佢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攞佢出嚟攤凍佢嚇。呢個糯米糍嘅皮個皮已經準備好啦，已經攤凍晒啦。咁我哋準備一個膠盤，一定要用膠嘅嘢先，如果唔係佢會黐底嘅。咁咧要用膠手套，膠手套咧就係要唔黐底嗰啲膠，即係冇彈性嗰啲膠手套，因為有彈性嗰啲膠手套咧黐到阿媽都唔認得嘅。咁咧我哋準備兩樣嘢，因為我哋碌個面咧要用嘢去即係完成之後要碌個面嘅。嗱呢啲椰絲嚇，咁我哋可以放多啲落去，準備下擺埋一邊。有啲人話：哦，我唔中意食椰絲喺面喎，咁點啊？得用呢個熟嘅糯米粉，即係俗稱糕粉。然之後嗱，我咧就有一兜糕粉嘅嚇，呢兜就係糕粉。糕粉即是係呢個熟嘅糯米粉，即係如果你揾唔到糕粉咧，你就買啲普通嘅糯米粉喺個鑊度用細火輕輕兜下佢，炒熟佢，即係炒到佢有少少微黃，唔好黃啊，黃晒就燶噶啦嚇。咁我呢啲即係佢就已經賣佢呢就叫糕粉。匙羹都係用膠嘅嚇。嗱，我呢度已經有一盒，裏邊有啲咩咧？碎花生、砂糖同埋炒香咗嘅芝麻嚇，即係撈落去咁求其得噶啦。總之你想落幾多糖、幾多花生、幾多呢個芝麻係你自己決定，就唔會十分甜嘅。你覺得好似撈沙律咁撈勻佢啊，差唔多啦。因為佢撈下咧，糖會沉咗落去嘅，所以你不時都要搞下佢。記住用砂糖，幼砂糖，即係最幼嗰隻嚇，咁咧就好啲，唔好用嗰隻普通嘅砂糖嚇。呢個糕粉同埋椰絲唔係一齊撈嘅，係分開兩樣嘢嚟嘅，即係你是但撈一樣嚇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將嗰啲糯漿刮佢出嚟嚇，刮爛晒都唔緊要㗎，結果佢都係猜翻成一團嘅。就係咁包住佢嚇，跟住咧就燙椰絲，倒落個椰絲兜度，用個匙羹撩下佢嚇，咁咧可以攞出嚟擺喺個紙杯度嚇。撈完咧就放落個紙托度，呢個收口對唔住啊，呢個收口向下，咁咪裝飾得靚啲咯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可以擺好啦。咁呢個糕粉暫時我唔用住。因為我專登咁切一粒粒，就方便大細差唔多。如果有啲人咧就咁撕出嚟都得㗎，冇問題㗎，唔一定要切嘅。不過我咁樣子咧就係方便我求其切到有幾粒，咁我呢度求其咁開到有36粒。我上次就咁搣出嚟，以自己個慣性嘅手勢及嘅大細去搣，都係搣到37粒，所以差唔多。咩款咩型，就算你而家咁我整到4方都冇問題啦，因為到最後都係揸埋一堆嗱。呢個呢個花生糖下嘛，你最緊要撩下佢。如果唔係啲糖就沉晒底，喺呢度放落去，因為佢萬一跌都跌翻落去啫嘛，係咪？咁就唔使跌到周圍都係。你盡量塞得幾多得幾多，因為呢個軟嘅，你塞咗落去，你可以撳佢落去，跟住啲手指咁樣子，盡量捽翻勻。總之你蓋咗佢得㗎，就算跌咗上出嚟咁樣子唔緊要，因為我而家慢動作，所以咧佢就會。你盡量塞佢入去，將多餘嗰啲油佢流出嚟，因為你冇落椰絲，即係咁佢咧就唔會話因為咁而唔黐底，唔黐埋咯，一定會黐噶咯。因為你輕輕捽下佢已經，譬如好似你呢度收唔埋口，你輕輕捏下佢呢度揾隻手指咁拱佢上去，咁黐住佢就得噶啦。總之你冇落過椰絲，冇落過嗰啲糖粉之類嘅嘢咧，佢就會黐住。總之淨係呢嚿嘢就會黐住噶啦。咁我哋嗱，我今次試下用呢個熟糯米粉啊，即係糕粉，燉翻上嚟嚇，燉下佢嗱，就係咁啊！嗱呢個咁樣揾個杯仔放住佢，咁嗱我每人整咗一個嗱，咁咪可以有啲人唔中意食椰絲嘅，咪食呢個咯，隨你中意咯，咁咯嚇。
你可以捽下佢先，捽完佢，然之後撳開佢，亦都好似我頭先咁直接撳開佢，冇乜所謂嘅。總言之，你就係攤開佢，咁盡量個邊係薄啲啦，因為陣間你要攣埋一嚿噶嘛，所以如果個邊太厚，你攣埋一嚿，即係盡量咁攤開佢，中間呢度厚身啲啊，佢會縮翻少少嘅，所以你攤得幾大得幾大啊，因為你個手唔黐噶嘛，所以你就盡量咁攤開佢，然之後冚啲餡落去。盡量喺手指位，點解要喺手指位？因為手指位可以谷佢啊嘛，係咪？揼咗落去，撳佢落去，掉落椰絲度，揾匙羹撈下佢。就嚟冇餡啦，咁我就整定埋呢啲幼砂糖嚇、碎花生，頭先炒香嘅芝麻，撈勻咗佢先，覺得望落去平唔平均，夠唔夠？嗱，好似糖少咗啲喎，係嘛？咁啊，撈埋啲糖落去。唔係好甜㗎咋，你見我落咁多糖，其實唔甜㗎，唔算甜㗎。我覺得芝麻唔夠，我落多啲芝麻，或者你中意食多啲芝麻，你落多啲芝麻。我就中意食芝麻，所以我落多啲芝麻。有時我要落黑芝麻啊，咁我今日啱啱冇，所以我就咁白芝麻炒香佢。好啦，已經完成咗啦。我呢度總共應該做咗38粒，因為我頭先切咗36粒，但係我每一度都搣一啲出嚟，因為大粒得滯，所以就始終都係做咗38粒出嚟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今日嘅糯米糍完成啦。OK，拜拜。